慈山寺位於大埔洞子，由李嘉誠喺2003年出資興建，喺2015年開放，工程足足做咗12年，總成本超過30億。最近大埔雲福苑火災，成哥第一時間捐出8000萬，慈山寺亦為受災者1連7日舉行地藏超度同祈福法會。而喺意外發生之前，拉姐有幸去過慈山寺參學，今日我哋就為大家介紹呢一個結合風水、信仰同藝術嘅地方。首先要提提大家，如果想嚟慈山寺參學呢一度係唔接受 walk in 嘅，每日淨係有400個 quota， 必須提前喺官網預約。預約連結呢，我就放咗喺資訊欄嗰度啦。呢度呢仲有得預約車位嘅，但係每日呢淨係得120個位，full咗就冇噶啦。同埋你 book 咗邊個時段呢，你就要準時去到啦。早到呢都冇得早入場嘅。去到正門嗰度呢，佢就會 check 我哋嘅預約 QR code 啦，同埋俾呢一個參學證，我哋就要掛喺身上當眼嘅地方啊。記住呢，呢個慈山寺呢係唔可以着冇袖嘅上衫啦，亦都唔可以着短褲同短裙嘅。你條褲同埋裙呢必須要有7分長啦。如果你太短嘅話呢，佢就會俾塊啡色嘅布你包住你嘅下身咁樣嘅。入到去記得拎翻份慈山10願蓋章地圖，呢一度呢就會有10個地方，各自有1個印章俾你吸嘅。只要行晒慈山寺一圈呢，就可以吸得晒噶啦。每個印章上面仲有數字標記，咁就唔怕有遺漏啦。集齊晒啲印章之後，我哋嚟到呢一個佛教藝術博物館，咁職員呢就會幫你喺地圖嘅中間吸一個慈山寺嘅印啊，就好有紀念價值噶。我哋喺停車場一出到嚟呢，就見到呢間五官堂，咁究竟入邊有啲咩呢？咁呢一度呢，就每日嘅1點半至到3點半啊，就有下午茶供應啊，可以選擇室內有冷氣嘅座位啦，咁坐室外都得嘅，有唔同嘅茶同埋咖啡俾你揀。今日呢，就係食芝士蛋糕嘅，我哋叫咗杯拉提啦，個拉花幾靚，仲有呢杯係人參茶，咁以上呢，都係免費嘅。咁一入到嚟呢，食完個 tea 呢，我哋就開始正式行呢個慈山寺啦。我哋兜返去慈山寺嘅正門，亦即係山門。門口呢就會見到2個金剛力士守住道門咯。咁佢嗰個形象呢，其實就係東大寺抄翻嚟嘅。東大寺係都係奈良東大寺啊，所以你去奈良睇呢，就同佢一模一樣嘅。見到上面有個牌匾啦。係人解脫門，係入解脫門。咁啊，佛教講啦，3解脫門啊嘛。咩意思啊？空、無常同埋無願啊。邊個寫咧？呢個就係姚宗義寫嘅。姚宗義就係喺荔枝角有個紀念館嗰個大師姚宗義寫嘅。喺度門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喺兩邊行嘅，通常都中間就係俾大法師行嘅，會係啦。頂嗰個不二法門都係姚宗義寫嘅，咁其實典故係來自於一個維摩一物一聲類嘅故仔。呢一度嘅設計全部都係唐代禪宗風格，灰磚清雅，木斗拱，全靠復刻千年工藝榫卯結構，係請山西佛光寺嘅老師傅團隊花3年時間砌出嚟噶。過咗山門呢，就係彌勒殿啦。亦名為天王殿，咁呢度要提提大家啦。大部分嘅殿內部係唔准拍攝嘅，門口亦都有張貼告示，所以呢，我哋都只係喺門口拍攝。裏面供奉嘅就係彌勒菩薩同埋4大天王，而喺正門嘅上方呢，就有一塊寫住一生補處嘅牌匾。雖然而家彌勒仲未成佛，但係當佢盡此一生就能夠補到佛處，所以彌勒就被稱為一生補處啦。喺彌勒殿隔籬呢，就有呢一個法輪，上面呢就有般若波羅蜜多心經。佛陀就以3轉法輪示現，示轉、勸轉、正轉，使眾生得以修持佛法。
咁同埋呢度咧就有10元嘅扭蛋機，扭一扭先。我唔使入錢喎。呢度係冇嘢需要入錢。人的心就像一畝田，若沒有播下好的種子，也長不出好的果實來。呢個彌勒菩薩坐像嗱，彌勒個樣以前咧喺印度咁嘅樣啊。望冇關係，唔煩就好，啱唔啱你？OK 喎，呢個啱我公司用啊。聖嚴法師講啊，呢兩張卡咧都係入邊藝術館嘅佛像嘅相嚟嘅。而喺彌勒殿嘅後方咧，就係呢一個韋陀殿啊。嗱，點樣分佢係韋陀咧？見到佢拎住個金剛杵啊，係啊佢咁樣打橫擺合實咧，就代表咧呢個寺廟咧係可以短暫嘅參觀。同埋短暫嘅可能住宿啊，諸如此類。喺彌勒殿嘅兩邊呢，分別就有呢個鼓樓，呢一邊就係鐘樓啦。呢度就有個朝鐘暮鼓啊，即係每朝早同埋每日嘅晏晝呢，都會一齊敲鐘同埋打鼓嘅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大雄寶殿前面嘅大庭園。呢一個大庭園嘅地台係以中國嘅波紋花崗岩鋪設。庭園中央擺咗一個八角形嘅天燈，佢就係象徵住成佛路上嘅明燈啊，係參照日本奈良東大寺而製成噶。喺呢個庭園嘅每一個角落呢，都種咗菩提樹，總共呢係有4棵嘅。我哋而家咧就想去大雄寶殿嗰度啊，亦即係呢度嘅主殿。咁咩係大雄寶殿？大雄帝佛陀尊稱嚟啊！見唔見到啲門咧就唔學，就每一邊有9個釘咁樣，呢個95之端嘅來歷。一邊啊？哦，一邊即係一邊。係啊。喺大雄寶殿背後就有敦煌壁畫，係以數碼技術複製而成。喺大雄寶殿隔籬有一棵菩提聖樹，當年佛祖得道嘅菩提樹有一棵分支喺斯里蘭卡。喺2012年，斯里蘭卡國王就將呢一個菩提樹嘅分支贈送俾慈山寺。呢度呢，仲有個懺悔業障嘅對不起信箱啊，有啲信紙同筆俾你啦。你寫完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入嚟呢個嘅懺悔業障嘅信箱嗰度。咁慈山寺就係供水不供香啊，呢啲就係供水裝水嘅位置啦。個碗係咁樣嘅，咁樣嘅形狀係好淺嘅，裝得好少水。唔需要。裝咗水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雙手捧住呢個碗啊，盡量唔好倒瀉一啲水呢，咁樣行過去觀音前面嗰度供水。咦，倒咗幾滴啦，我已經，哇，有啲難嘅喎，要好慢咁行先得喎。點解呢一度係供水唔供香呢？官方嘅說法就為咗環保啊，但係亦有風水師話李嘉誠嘅八字就係喜水木忌火，所以寺廟裏面嘅建築材料就選用咗上等嘅紫檀木，而且規定信眾只能夠用清水供奉。當信眾攞完啲水之後，虔誠咁行去觀音像前面供奉，咁樣水就由人帶動起嚟，象徵住源源不絕、不停不歇，帶嚟吉祥嘅氣場啊！呢一條供水之路就命名慈悲道，兩邊仲有18棵古羅漢松，供完水嘅水就會經地下管道灌溉呢一啲羅漢松，咁就可以達到水生木、財丁兩旺嘅風水佈局啊！不過風水嘅嘢我都係一知半解嘅啫，呢一啲都係風水師所講，信不信就由你啦。最重要就係保持住一顆虔誠嘅心去供水。
前面呢個圓形嘅水池叫做樂家池，以石材鋪設11個圈嘅同心圓。據聞呢一個設計係風水師為咗李嘉誠嘅八字度身訂造噶。咁就有風水師話呢一個係聚寶盆啦，可以藏風聚氣，寓意着財路循環不息。講到風水，一向篤信風水嘅成哥選址喺慈山寺，亦都當然係經過精挑細選啦。呢一塊地係全香港最頂級嘅海螺套珠穴風水寶地。曾經有玄學家話，慈山寺背靠八仙嶺，面向船灣海，形容為海螺套肉啊。先人安葬於此地，後人就一定財丁兩旺咁話。所以喺慈山寺動工之前呢，網上都好多討論話呢一個工程係明修寺廟，暗建墳墓。有傳言就話呢一度係李嘉誠為自己準備嘅私人陵園啊。不過李嘉誠呢就已經公開否認咗噶啦。慈山寺最大嘅特色就係呢一個76米高嘅露天觀音聖像，佢係全球第2高嘅戶外觀音像，僅次於海南108米。佢坐北向南同天壇大佛夾住香港，風水就叫做雙龍護珠。你見唔見到呢一個觀音頭頂有一個阿彌陀佛呢？因為觀自在菩薩就係阿彌陀佛嘅徒弟，咁佢就將師傅擺喺頭頂上面。如果你見到佢頭頂上面有一個佛像，咁呢一個觀音呢，就係觀自在菩薩啦。觀音右手攞住嘅就係代表智慧嘅摩尼珠，左手就拎住清灑世界嘅淨水瓶，寓意就係用無盡嘅法力去庇佑眾生。呢一尊觀音用600噸嘅青銅製造，1200件組件組成，外層用火箭用嘅自淨漆，落雨就會自然清洗，200年都無需要大維修。呢一度就要講一講佛像嘅裝藏啦，佢就係佛教開光儀式嘅核心，就會喺佛像嘅內部擺入聖物，通常就係指胸腹或者背部啦。咁佛像呢就會變成活佛，有靈氣庇佑啊。慈山寺巨型觀音嘅裝藏儀式喺2012年11月4日由李嘉誠親自主持。儀式係保密，冇內部嘅公開照片。傳聞就係觀音正中央位置有一間細嘅房作為裝藏，安置咗斯里蘭卡贈予嘅舍利子同埋3套經書。觀音下方呢就有個繞佛路線，圍住行1個圈就代表祈福，行2個圈代表消災，行3個圈就代表回向同埋圓滿啦。原來呢一個蓮台呢，總共係有48塊花瓣啊！我哋咁樣圍住個觀音像行，見到佢衣服嘅花紋同埋奏摺都做得相當之精緻。喺觀音像嘅正後方就有一個許願亭啊！見到個亭嗰度有啲一格格嘅箱仔，入面已經擺滿咗信眾嘅願望啦。咁我哋都攞翻張許願紙睇下先。正面就畫咗個 Q 版嘅觀音像，而後面呢就寫低你回向對象嘅名，同埋圈低你嘅祝福祈願。咁當然我一定係圈所願皆成啦，因為睇落就係最無敵啦，即係心想事成咁樣啊！喺觀音蓮台嘅底部有一間佛教藝術博物館，喺2019年向參學者開放嘅。提提大家啦，呢一度係要分時段入場噶，如果嗰個時段敷咗呢，咁就請下個時段先再嚟啦。所以就最好早少少去排隊入場啦。藝術館入面收藏咗嚟自世界各地嘅漢傳、藏傳、南傳佛像珍貴嘅藝術品，裏面嘅菩薩藏品總共有100尊咁多啊，仲會輪流展出43卷敦煌手抄經。館裏面呢就唔准錄影嘅，但係可以影相。裏面嘅藏品真係超級值得睇啊！建議大家一定要嚟睇一睇。
咁我哋今日介紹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